喂，大華沙廠，我係吓，你係林總經理？哦，啊，你即刻嚟巡視間廠啊？好好。阿來啊，咩事廠長？總經理即刻嚟巡視工廠，你馬上通知全廠嘅職工加緊工作，不得擅離職守，知道嘛？知道啊，廠長。各位工友注意，各位工友注意，本廠總經理嚟巡視業務，廠長吩咐全廠嘅工友各守本位，加緊工作，不得擅離職守，不得擅離職守。喂，大華沙廠，哦，等等。李小玉，聽電話。李小玉聽電話。喂，我係啦。吓？佢一向好勤力嘅，唔好講咁多，開除佢。阿總經理，冇話咗講。吓？咁而家點樣啊？好啦好啦，我而家翻嚟啦。廠長。啊，啱啦，阮小玉。廠長，我細佬病得好緊要，我想同你借住啲糧，第日扣翻啦。哦，唔使。嗱，呢處咧就有60蚊，就係你呢個月做咗12日嘅人工，由聽日起咧，你唔使翻工啦。做咩，廠長？我係啱啱總經理嚟巡視呢間廠，認為你咧擅離職守，破壞廠規，所以我不過聽咗一個電話啫。我知道你平日咧都好勤力嘅，個人都好聰明。不過呢啲係總經理責成落嚟，我冇法子唔係咁做嘅啫，收咗佢吧啦。你都唔使傷心啦，出去揾個第二樣嘢做㗎啦，嚇！阿玉媽，你欠我嘅租2個幾月，差唔多3個月噶啦噃，咁你一日推一日，咁都唔係辦法噶。唉，師嬸，我唔係想阻你嘅，不過我哋呢排環境唔好，阿明仔又病咗，要使咁一筆錢，所以阻你咁耐啫，真係對唔住你咯。嚇，阿女翻嚟啦，阿女你翻嚟啦，啱啦。阿師嬸嚟催租啊！你快將琴晚講俾阿媽聽嗰啲事講俾佢知啦。我女就嚟加工錢啦，我哋好快就會還翻啲租俾你噶啦。哦，師嬸，你放心啦，我哋一定會清晒俾你嘅。咁啊最好啦。不過今日有冇啊？有啊，至好俾住啲我先啊。嗱，我俾住30蚊你先啦。你呢度咁多。俾夠50我先啦，其餘嗰啲你就想埋辦法俾我啦，係啦。好啦。嗱，玉媽，我收咗你50蚊先嚇。哦。其餘嗰啲咧，快啲想辦法俾埋我啦。係啦，得啦。咁我走啦。慢慢行啊嚇。阿女，乜你今日知咗人工咩？做咩？女，做咩你喊啊女？啊哈！喂，爭我錢幾時俾啊？我而家冇啊，點俾你啊？幾時先叫有啊？有咪俾你咯，我唔使俾咯喎，唔俾你係點啊？喂，你哋唔好喺度打交！唔關你事啊，你唔好動啊！喂，你哋唔好喺度打！哎呀，你哋唔好喺度打！哎呀！放心啦，
你履歷我睇過啦。而家我哋公司想要做售貨員，要見習3個月嘅。你暫時嘅月薪係80蚊，你認為點啊？吓，咁我幾時可以上工啊？咁你聽日可以上工啦。係，咁就真係多謝晒你啦。小姐，你喺度推銷貨物，真係有翻幾度散手喎啊！有咩幫襯肥佬先生？呢度冚唪唥全女裝喎。同時你咁嘅 size 都幾難揾啊！係，我哋嘅噸位係大啲嘅。你喺處做咗幾耐啊？做咗1個禮拜，就零1日。唉，小姐啊，你又生得咁靚，咁好身材，喺住做推銷員咯，有啲嘥咗佢咯。喂，如果你係舞場大班同埋導遊社經紀，哼，請你免開專口啊！唔係，你咪誤會啦。我喺一間服裝公司處辦事嘅，不過想你幫。想我幫襯？我每個月得80蚊人工，仲要養老母養細佬。你想揾我幫襯，我有心都無力嘅。喂，以前做賣貨員，俾人偷嘢你都唔知㗎嚇。嗱，睇下，哦，呢樓裏邊仲有件添。喂，你快啲上寫字樓，記得行啊！小姐去邊度啊？咩啊？我想話有啲事同你傾下。仲唔好傾？我都俾人炒咗魷魚啦。唔緊要，我可以揾翻件工作俾你嘅，好唔好啊？好啦。對面有間餐室，嗱，我哋又去飲杯茶傾下偈，嚟啊！嗱，我就喺呢間服裝公司處做營業主任。係啊，我哋公司想話揾一個標準身材嘅女仔嚟做模特兒嘅。嗰份職咧，你去做係最合適啦。你願意啊？我唔做得嘅。唔得？點會唔得㗎？唔係嗰啲，點同啊？完全唔係嗰頂啊！我哋公司想請嗰啲咧，就係要佢着起最華貴、最時興、最新式嗰啲服裝，咁啊響啲顧客面前行下行下，咁如果人客中意咯，公司自然有生意啊嘛，係咁啫嘛。你估好似嗰頂咁收價嘅咩？冚唪唥唔同性質啊！雖然個名就叫做模特兒，其實就係一個時裝嘅表演員之嘛。你諗親下，點啊？好啦。不過我唔識表演嘅喎。好易啫，好易啫。表演係咁易啫嘛。我即時學俾你睇下，我即時學俾你睇。咁嘅啫嘛。我而家做個樣你睇下先，嗱睇住咯噃，咁你首先要左手咧叉住個腰啦，咁係咁倚咁叉住個腰，右手係咁倚掕起就得噶，咁掕係隻手，咁啊行啦噃，一步一步，咁啊一步一步，步步都咁大得喎，唔好步大步細喎，咁啊上身咧要放遠啲啦，放遠啲啦啊！一步一步咁啦，個頭啊，又要望下左啊，望下右啊，咁着裙又唔同咯噃，着裙要多轉幾個身啊，咁啊着裙轉身嘅時候咧，咁一轉就要另一度。係咪咁樣㗎？不咁話，係咁噶啦，係咁上下得噶啦。係
咁㗎？多隨少補得㗎啦。唔多似喎。咩唔似啫？好似做戲咁嘅。唔係咁上下啦，你點見過啊？我睇過雜誌又睇過電影，都唔係咁嘅。啊！你睇過電影嚟嘅？你學過英文睇啊？電影啲人咁樣企嘅喎。嚇嗱，又咁樣企。係啦。又咁樣嚇，咁樣係咪啊？係，仲好過我教你嘅，自然先啦。我做得牽強啦，啱啊，照你自己咁啱㗎啦。咁得㗎啦。貴乎自然啫嘛，衫又靚，咁你又表現得自然，咁咪啱啦，係嘛？嗱，而家我啲樹咧就有啲樹有30蚊。嗱，你拎去洗住先嚇。你咧至好去梳過個新型嘅髮裝，又買翻支香水啊，同埋個頂啊，個頂你自己知啦嚇。咁你誒聽朝8點鐘就係嚟上工，咁我會叫我老闆娘每月支120蚊薪水俾你，咁做落去咯，仲陸續有得加啦。120蚊啊？係啦。真係多得晒你啊，梁先生。乜説話？仲有，以後大家做埋同事，唔使叫我做梁先生咁外版嘅咧。咁樣叫乜嘢啊？叫阿波啦，阿波咁咪得啦。好啦，波叔。得㗎啦。咁你而家翻去先啦。我走啦嚇。聽朝8點好嚟啦。嗱，呢30蚊就係佢預支俾我㗎啦。呢一份工，你要認真諗清楚至好啊，女。我哋知都係再辛苦啲添啫，都唔好亂咁嚟啊。媽，唔怕嘅，佢淨係叫我着啲靚衫俾人睇，同時推銷新裝啫嘛。唉，總之你有咁大個女咯，自己有分數啦。最好就唔好令到阿媽擔心就好咯。得㗎啦，媽，你放心啦嚇。多都有啊！咁啊，多謝晒各位關照小號啦！各位請出去外邊落訂單。阿玉啊，你今日頭一日上工啫，都唔知幾多顧客，好生意啊！訂咗30-40件衫都有咧。係啦，你真係好。咁我就實行用緊你做長工。好啦，每個月支翻85蚊俾你。嚇？咦，周太啊？嚇？支85蚊俾佢。係咯。85蚊，我同佢講過話，公司支120蚊俾佢噶噃。哦，120蚊啊？係咯。咁我又唔出得咁多啦，係85蚊啫。你歡喜就做，唔歡喜就隨得你啦。嚇。咁你意思點啊？佢意思都冇乜點嘅，歡喜都歡喜。不過我又自閉，同佢講咗120蚊嚟。不如咁啦，點啊？折衷啦，折衷辦法，支夠齊頭100蚊俾佢啦。唔使你100，使咩你咁多嘴咧？而家你做事頭，我做事頭啊，係每個月85蚊啫。咁你點啊？好啦，周太，你點話點話啦。好啦，咁一於用你啦嚇。媽公啊，係。明仔，家姐買咗啲餅同糖俾你啊。好嘢。嗱，你乖乖哋咯喎。媽，我弟弟做咩你忽然間喊起上嚟啫嚇？我睇見啲人咁頻撲，阿明仔咁大個咯，我未曾有書讀，
又趕你爸爸響樹咯，我哋就唔使搞成咁啦。媽，唔緊要嘅，只要我哋努力啲，慢慢就會好噶啦。波叔話下個月加人工俾我，咁明仔咪有書讀咯。媽，你唔好喊啦，嚇。請過呢邊啦。好，滿意咧？好，就照我睇嗰2套晚裝，同我訂做2套啦。兩件嚇，得啦，你府上我知定啦。走啦。老娘啊，你嗰個表演小姐的確好嘢，又夠漂亮，又好身材啫。喂，走啦。哦，嚟啦。好，唔送啦嚇，多謝啦，多謝晒。喂，阿爺嚇，今日生意都唔不足喎。係啊，自從阿小玉嚟咗之後，生意真係好咗好多啊。好啊，你。拜拜。拜拜。拜拜。啊，拜拜。走啦，波叔。啊，玉啊，過去嗰處傾下先，嚟。好多顧客都讚你表演得好。哎呀，恭喜你啦，恭喜你！都係多得波叔你幫忙啫嘛。係啦，點關我事啫？阿玉啊，我有件事想同你商量下喎。咩呢？呢個星期六晚啊，嗰間太昌洋行嗰個老闆咧，姓李嘅，咁佢就話想喺佢屋企開一個 party 喎。party？派對啊，叫做咧咁好多人喺度跳舞啊，食下雞尾餐啊咁嘅咧，咁啊請埋我同阿哈利嚟參加，咁我又黃老五嚟，我女朋友都冇個嘅，我想你陪我一晚做我嘅伴侶得唔得？唔得噶，波叔。點解你唔得閒啊？唔係，我乜嘢都唔識，我又冇衫着，我恐怕連你都失禮埋添噃。哦，咁又唔會，你咁聰明嘅，一望就曉嘅咧。我唔係貪飲貪食噶，不過呢個姓李嘅呢，就係公司嘅主管，又係我老朋友，唔去應酬下佢又唔好啊，係咪？至於話你衫嗰層，又係麻煩衫啊，公司好多啊。喺公司攞住件帳咪得咯。公司攞啊？係咯。好啦，我應承你啦，波叔。咁就老友記啊！小姐，呢件衫真係靚啫。靚咧。公司又咁好，樣子又唔錯，喺邊度做㗎嚇？麻麻地啫。真係啊，真係好靚啊！喺邊度做啫嚇？佢呢件衫啊嘛，係佢阿姨響巴黎特意同佢訂做嘅，最新款㗎啦，使飛機寄翻嚟㗎，特別柯打㗎喎，唔錯係咧。唔錯喎。即係唔同㗎。小姐啊，你生得真係靚嘅啫，而且打扮得咁漂亮，唔怪得今晚黑全場人個個都讚你靚啦。多謝。喂，阿玉，我哋嗰邊嘅對唔住啊，對唔住啊，對唔住。靚咩啫？呢個女仔幾靚喎！呢個市面好淡嚇。咁啊係嘅。走嚟喎，飲。飲。阿梁兄，呢位。喂，少華哥，唔見好耐，為家。好啊嘛，又係2餐，依然顧我啊！少華哥，問得你話過美洲紐約，就去買南洋新加坡嗰邊喎，係嘛？係嘛？哦，為咗啲生意東奔西跑，順便過南洋見下爸爸啫嘛。哦，就有天倫樂咧。呢位係呢位咪我外甥女，我外甥女，佢叫做 Miss Alice Yun，中文叫做阮麗絲。
呢位就係林少華先生，係紗廠嘅大老闆，又係大恩商，係我好朋友嚟嘅。朱小姐，今晚個 party 真係高興啊！好，阿媽，我喺花園揾你嚟嘅。係咩？等我哋介紹。呢位梁生，呢位係我家母。哦，林太。呢位係阮小姐。家母，阮小姐。哎呀，你真係生得靚啦，真係矜貴啦。你爸爸喺邊度做生意啊？你梗係讀緊書㗎。佢個爸爸響南洋做好大生意，佢係我外甥女嚟。佢個爸爸幾百萬世界㗎。咁南洋女一向都係讀 ABCD 多，咁咪最近翻嚟咧，想話向中文嗰方面嚟深造啲咁之嘛。哦，唔怪得啦，千金小姐嚟噃。伯母，你咁過獎，我真係唔敢當啦。唔係咁講，我真係一睇見就歡喜你啦。林太地都係有名望嘅人家嚟㗎，所以我哋少華結識朋友，我都唔俾佢隨便咁同人來往嘅，我要佢好審慎嘅。阮小姐，我同你跳隻舞啦。今晚真係好高興識到你。我都一樣咁高興啫。我哋出去花園散下步。好啊。阮小姐，今晚玩得高興咪？高興啊！你咧？我都好高興。你喺南洋時時有去玩啦。來事啦。咁令尊響嗰邊做咩生意嘅？我爸爸。係啦。佢樣樣都做下嘅。哦。林生，你喺邊度辦事啊？我就喺我鋪頭辦事啊嘛。我啊多數做啲地產啊同埋出入口生意多。哦。我仲主理一間大華紗廠。大華紗廠？係，我喺嗰度做總經理嘅。哦，咁你日日都喺大華紗廠辦事咯噃？哦，咁又唔係，不過我有陣時去工廠巡視下，睇察下情形啫嘛。哦，咁你就真係勤力啦。冇辦法啦，唔去唔得噶，因為有好多工人啊，時時偷懶嘅。我記得上一次我巡視車衣部嘅時候，我仲發覺一個女工擅離職守添啊。係？係，我就即刻吩咐個廠長開除咗佢啦。林先生，你咁樣做法似乎係太過啲啦。你有冇調查清楚人哋離開嘅理由咧？或者人哋屋企有人病咗，佢要打電話問下情由，或者人哋急於去籌款救命咧，你應該要原諒人哋至係㗎。係噃，你講得冇錯。不過事情過咗啦，怎算啦？所以以後你哋應該有同情心，體諒下工人嘅苦衷至好啊！冇錯，你講得啱。小玉，阿麗絲啊，原來你響呢處嚟啊！等我仲周圍咁揾你添喎。你快啲跟住我嚟啊！阿周世伯想見你啊！我同你見下周世伯啊！阿林生，如果你想見我外甥女嘅，你第日去我公司揾我得啦。哦，好。咁我哋去先。再見。跟住你，請啊。好聲行啊！實在唔係有個周生揾你啊！我驚你同嗰個林生講嘢講得太多咧，一下就露出你自己嘅馬腳，咪所以我早啲拉開你先啊嘛。
波叔啊，嚇？點解要我扮有錢女啫？你唔明㗎啦，傻女！我哋個老闆娘咁尖酸刻薄，你唔係唔知㗎啦。我睇我哋嗰份工都唔會做得耐㗎啦。咁我見得呢個林生咧，又老實又大把錢，咁咪所以事前啊巴結定先，好將來穩定後路啊嘛。咁啊？梗係咧，如果佢一經愛上咗你咧，你就乜嘢都解決啊嘛。如果拆穿咗，豈不是弄巧反拙？唔會嘅，唔怕唔怕唔怕。唉，只怕佢冇意。如果佢係中意你嘅，天跌落嚟，佢都唔會變嘅。後生仔嘅心理，我了解晒，係咪？媽，你咁夜仲未瞓啊？係咯，我趕埋啲嘢，聽朝早交翻俾人啊嘛。哇，你件衫咁靚，係公司㗎？係啊，我見今晚夜得滯，我唔拎翻去啦。聽朝早一早要攞翻去噶啦。阿女，你今晚同阿波叔去，開心唔開心啊？開心頂啦！媽，有個有錢仔好歡喜我嘅。係？你估佢係邊個嚟呢？邊個啊？就係嗰間大華紗廠個老闆嚟咯。哦，就係以前你響處做嗰間大華紗廠？係啊，媽。嗰朝我去咗聽電話，就係佢叫人炒我魷魚噶咯。咁人哋係有錢仔嚟嘅，你不過係窮家女，佢點會同你？唔係啊，媽。阿波叔介紹話我係千金小姐，南洋百萬富翁個女嚟噶喎。哎呀，女，你點可以咁冒充啊？俾人哋識穿咗嗰陣時點算好呢？波叔咁樣介紹，我都冇辦法唔認噶。你都眼瞓啦，女，快翻入去瞓先啦。你都瞓啦喎，媽。哦，得啦。呢兩隻唔錯啦。係啊，唔錯。如果擺喺色鬼嚟咧，瞓唔開場，好難表啊！阿林嚟喎，你招呼住佢先。得。做咩啫？做咩喎？我哋表演。阿林生，請過呢邊坐下先。好，請過坐。阿娟啊！嚇咩啫？快啲啲換衫啦！好多人客喺我出邊，快啲！做乜嘢啊？匿埋先，唔好嘈咧。去啦！唔出嚟啊！呢個樣子唔錯㗎嚇。係啦，嗰度。隨便坐。你若果係歡喜咩，你話俾佢聽。林生，咩咁阻擋啊？冇，我介紹兩位朋友嚟幫襯你啫。最好啦，阿林生我想有啲嘢同你傾下。隨便坐。入去嗰邊咧。嗰間房好焗熱㗎喎。唔怕。你幾位隨便坐先啦嚇。就喺呢度傾埋好啦。好焗熱㗎。唔使入嚟呢度傾啦，喺入嚟呢度傾幾使啦入嚟？有物計啊！唔係翻出去先至好，有咩物計？我覺得有咩物計啊？喂，咁你點解好似神不守舍咁？究竟做乜嘢啊？今日啊？冇嘢啊！係我成日都見個頭赤赤啊，肚又都舒服啊！我有油啊！我唔使嘅，我出去廳嗰度就點解啊？我廳嗰度好啲空氣啊嘛，係咪？喂，林生，成日有咩鬼幹啊？我想你同我約阿阮小姐出嚟玩下，得唔得？得嘅，不過佢係千金小姐噃，就唔係時得閒噶嘛，係嘛？你要明白得嘅，呢度真係好翳焗啊！出去聽傾話啦。唔係住咋？喂，你一於同我約佢啊！若果唔得至算啊嘛。係，
咁啊，梗係啦，同你約佢幾萬啫係咪？不過喺啲雪傾係唔變嘅咧，講得耐啲個肚呢又唔舒服。喂，我有油啊！呢又唔是頭赤啦。你仲要招呼你啲朋友㗎？係喎，翻出去傾好啲嘅咧。你出去傾嘢幫聽係通爽啲啊！請坐啦。嚇？咩事幹啊？唔好，我睇見啲衫款式幾靚，咁我想買2件送俾阿阮小姐啊嘛。咩事咩事？我咪就成日都穩陣咧，唔舒服嘅咧。你想買2件呢啲衫嚟送俾阿阮小姐啊？冇錯啦。唔使啦，阿阮小姐好多啲挺衫，呢層你可以慳翻啊！唔係啦，我一定要揀2件俾佢啊！唔使啦，唔使。呢件藍色都唔錯啊！喂，阿老娘啊，幾新款嘅喎！新款呢件藍色。咦？呢件咩事啊？喂，係肚痛嚟咋？肚痛？係肚痛？呢度痛咧，諗口嘅咩？我個肚一路痛上嚟啊嘛。你一提起仲痛啲。喂，咁我同你出去嚟，我買咗你啦，我都喺呢度傾親係咁悶嘅啦。嚟，出。咁而家有一路都鬆㗎啦。阮小姐，嚟！我聽晚想約你做我 partner 去參加一個好大嘅會，唔知你得，佢聽晚冇事幹，我知啊。你意思點？我聽日考慮下啦。咁你咪應承唔聲啦，唔使點考慮佢，你一於預備啊！點講？麗絲，你今晚好似唔係玩得幾開心咁啊！究竟有咩心事啊？冇啊！講下又講啦，今晚呢個 party 個人都注意我哋2個啊，尤其是啲小姐太太們，成日都注意你件衫咁啊！吓？佢哋好注意我件衫？係定啦，或者佢哋班人覺得你件衫咁色身，設計特別好都唔定咧。或者係咧。麗絲啊，我講個故事俾你聽啊，不過你唔好笑我噶噃。我咁大個仔咧，未曾俾媽媽鬧過嘅。前2日佢居然鬧起我上嚟。咁就梗係你唔好頂啦。如果我唔好，都係你拖累我咧。吓？我拖累你？冇錯啦。嗱，我認識你都唔算耐啊。奇怪嘅咧就係唔知點解。喺屋企無端端又會提起你噶，我媽咧就笑我咯。你估佢點講啊？佢話：蕭華，我養咗你咁大個啊，都未曾見過你一件事咁上心嘅。你時時將阿阮小姐擺喺個口丫角嗰度，佢咁講喎。咁一定係梗係叫你唔好識我咯。咁你就估錯啦。你估佢仲點講啊？佢話：蕭華，咁又唔怪得你時時霸住佢嘅，連阿媽見過佢1次面啫，都時時想起佢噶。咁講喎。咁佢仲有咩講啊？當然有啦。你估佢仲點講啊？佢話：蕭華，我哋間屋咁大，人又咁少，有陣時你翻咗工啊，我都唔知覺得幾寂寞。無聊嘅時候，咁揾3個人翻嚟打麻雀，好係開心嘅。而
且你近來又對阿阮小姐咁好，我又幾歡喜佢，咁你咪早啲寫信俾你伯爺，同你拉埋佢，等家華多翻個人都好啊嘛。嚇，佢咁講都有喎，你話啱唔啱？我唔知。咪師啊，呢件事唔到你話唔知㗎，你無論如何想辦法要答覆佢老人家至得啊嘛。嗱，你翻去考慮下，第二次見到你面咧，你又要答覆我㗎啦。乜你瞓唔着啊？係啊，媽，唔知點解瞓來瞓去都唔瞓得着咧。唉，呢排我睇見你心神恍惚，成個人都好似變咗咁。你係咪有咩心事啊？媽，呢幾年我哋捱苦都捱到透啦。我想如果同佢結咗婚，都等你同阿明仔過翻啲好日子啊。係就係嘅，不過你要知道世事嘅嘢變幻無常，你做人要醒醒定定，唔好太過天真至好啊！媽，我哋係真誠相愛嘅，但最怕佢阿媽認為我哋要家世配佢唔起嘅啫。係咯，我都聽你人哋講話佢阿媽好勢利噶。呢個女仔啱啦啩？你睇下，又生得靚，又好人品，同你阿少華配合起上嚟啊，真係鄧家婆打照冇好彈噶。你哋話係咪啊？係啊，林太呢個冇錯啦，一於揀呢個啦。等我哋快啲飲翻杯媒人酒都好啊。樣子都唔錯，不過佢嘅家世唔知點噶噃。等我想過先啦。哎呀！佢好有錢噶，佢爸爸仲有幾個冧把收租添啊！係啊，林太，我哋為大官頭親事啊，走頭都痛晒啦，高不成嘅低不就，得到女仔啱嘅時期，你又人家世唔啱；得到啱家世啱嘅時期，你又個女仔唔配合，都係呢個好啊，林太。係啦，林太，唔使再想啦，你睇下嗰個女仔生得高粱鼻上，成個旺夫益主，實能揀佢做新抱咧。三姑娘，我哋阿少華最近結識咗個女仔，行得好密添啊，係千金小姐嚟噶，所以你哋想同我個仔做成呢頭婚事，慢慢至講啦。啊，佢哋翻嚟添啦。阿媽，真係喺邊度嚟啊？睇戲嚟啊？唔係，我哋去游水嚟啫嘛。哦，去游水啊！哎呀，你要小心啲睇住阮小姐就得噶，游水唔同第樣啊！伯母，我哋好小心噶啦，而且華哥游水游得咁叻。阮小姐，今日見到你仲靚咗添，我真係中意你啦！啊，你食咗嘢未啊？正話同華哥飲過茶啦。啊，麗雪，我哋出花園坐下。好啊。係啦，去花園傾下偈啦。我哋去啦，伯母。嗱，呢個咪我講嗰個女仔咯。照我睇又話麻麻地啫。嗱，點似有呢個咁靚啊？你哋話係咪啊？係啊，差得遠啦，邊似有呢個咁靚啊？各人有各人嘅睇法啦。啊，係啦，呢個咩女仔嚟㗎？我咪同你講過咯，呢個係千金小姐嚟㗎。佢爸爸喺南洋啊，百萬富翁，得佢一粒女咋。有錢啊點啊？好架勢咩？我哋唔好講咁多啦，過嗰邊飲杯咖啡，食啲點心啦，好啦。好。我即刻嚟。你哋幾位見面吓？我有一日就出嚟，唔使客氣啊，得啦。喂，我哋打玩12個精神最好啊！嗱，呢次你無論如何都拍爛我檔，
碎甩呢個女仔，等我做成呢頭媒人。如果佢個仔同呢個嘢結婚啊，唔係我哋自己人嚟噶嘛。將來我哋嚟到呢處啊，咩都唔方便啊！你話係唔係啊？咁啊係啦，咁就係啦。哎呀死啦！我按咗架車俾佢，又啱啱到期添㗎。我啊夠係啦，我批首飾啊夠到期啦。切，呢啲都仲小事啊！你話係唔係啊？我哋而家靠介紹佢買成嗰幅地，若果佢買咗咯，我哋咪冚唪唥都冇死啦。咁就係啦，我哋無論如何夾手夾腳，一於破壞佢嘅婚事。我哋一於幫你手，咁就得啦。我有辦法。我喺外邊就聽見人哋咁講，咁究竟你知唔知道呢件事呢？唔知喎。咁啊，嗱，我有嘢想問你。有啲咩咧，周太？我聽聞人哋話公司嘅服裝時時俾人偷咗去着，你知唔知道？知。吓？唔知。又話知又話唔知，究竟點解咧？係我知咧，就知道外邊係有人咁講過，唔知咧就係我唔知道有件咁嘅事，咁點解啊嘛？我警告你啊吓，你唔使喺度鬼鬼祟祟亂搞。冇嘅。如果俾我查出咧，我就炒你魷魚。唔會。咩行先？行埋嚟，呢盒咩嚟啊？呢盒打去俾我睇下。咁啊開啦。吓？呢件衫唔係我哋公司嘅。衫邊件啊？睇下。呢件咯。啊，係我哋公司㗎。哦，咪就係先嗰兩日係啦，係啦，嚇你啊！咪就係先兩日。陳地嗰個大小姐訂落嘅，大小姐陳地大小姐訂落嘅，咁訂落咗今日做起啦，咪叫阿玉送去俾佢睇，順便收埋錢翻嚟啊嘛！送去俾佢睇，順便收埋錢翻嚟，咁點解而家唔拎翻轉頭啊？點係咯？陳地小姐唔響樹係嘛？係嗰啲小姐們係咁噶啦，今時又話去游水，又話去郊外啊咁，係啦，叫你第日送過去係咪咧？係啊，我去到佢哋去晒街喎。係啦，第日送過去啦嘛，咁咪講俾周太聽咯。得啦，第日送過去。第日送過去，送貨使乜佢去啊？係唔係使佢去噶？咁我呢次啊〜故意叫阿玉去嘅，嗰個大小姐好奄尖嘅，又白坦嚟嘅嗰個嘢，咁我故意使阿玉去咧，着起埋俾佢睇，睇下邊度唔合尺寸啊，咁咪睇我點樣翻嚟，點樣 cut 過佢啊，咁啊嘛，第日送過去得噶啦，拎翻入咧，第日使人送過去啦，拎翻入。唉，真係做生意好難做㗎，真係又要咁樣縫，又要咁樣型，即係奄尖啲人客啊，都係咁嘅。有吧？波叔，請坐啦。有咩事呢？阿少華有封信叫我交俾阿小玉喎。好，唔該晒啊。阿小玉啊，小玉。波叔。嚟，阿少華有封信俾你啊。麗絲，明天是公眾假期，我想約你們一齊到郊外去旅行。同時前幾天所拍的照片經已曬好。甚為美麗，我想借一張到南洋去，給我的爸爸看，並徵求他對我們婚事的意見，你贊成嗎？沒了，再見，祝你愉快，林少華。阿女，你做咩睇完封信好似心亂亂咁啊？究竟封信入邊講咩啫？係做咩啊？佢有時約我去旅行。佢想將我兩個人影嘅相寄過去佢爸爸，仲論及我哋嘅婚事添。波叔啊！而家點咧？你驚佢哋識穿你話你窮，咁啊配佢唔起咁之嘛，係嘛？你同阿少華嘅感情又唔係講錢嘅，咁你有錢冇錢有咩相干嘅啫？
唔係噃，波叔，我聽見人哋話嗰位林太啊，好勢利嘅噃。佢個仔嘅婚姻條件，第一就係要講門當戶對，第二然之後至講郎才女貌噃。我哋咁嘅家世，如果俾佢知道咗，連朋友都冇得做添。係就係，確係醜婦千日都要見家翁嘅。呢個問題點解決好咧？媽，波叔，不如聽日見到少華，對佢講明我哋嘅環境。如果佢原諒嘅，我哋冇問題啦；如果佢唔歡喜嘅，咁咪算咯。係啦，都仲係呢個新辦法嚟。其實我嗰晚向你表示，想話同你結婚，叫你翻嚟考慮下。當時我見你唔出聲，我知道你一定唔歡喜嘅，係咪啊？我知啦，梗係你媽媽唔中意，係咪啊？梗係你寫信問你爸爸，你爸爸唔中意，係咪啊？我都知道，其實我自己太唔自量。當時阿波叔話你係一個千萬富翁嘅千金小姐，應該配一個門當戶對嘅少爺至啱，我就配你唔起啦，係咪啊？唔係啊！唔係，係為咩事啊？我再講啦，因為我有苦衷嘅。苦衷？你有咩苦衷啊？你講啊！因為咩噃？講啊！因為我呃過你啊！你呃過我？係，我係呃過你。事到如今，我唔怕對你講啊！呢個人又咁老實，對我又咁好，我唔想呃你落去啦。所以，我呢次咧唔能夠應承你嘅。我哋一直相處落嚟，我並唔發覺你呃過我咩噃？唔係，有，不過你唔知啫。其實我並唔係一個千萬富翁嘅女嚟嘅。其實我係一間服裝公司嘅職員嚟。我屋企有個老嘅阿媽，有個體弱多病嘅細佬，要靠我一雙手搵翻嚟佢哋食。不過嗰一次阿波叔話有一個宴會，要我陪佢去，佢為咗一時嘅面子就呃起你上嚟，你叫我有咩辦法呢？咪只有繼續呃你落去咯。哦，原來係咁嘅，咁有咩關係呢？我愛你，並唔係因為你係一個千萬富翁嘅女，只要同你結婚。我哋相處咁耐，我只覺得你有一份崇高嘅品德、良善嘅心腸。我無論你係一個點樣出身嘅人，我都係咁愛你嘅。嗱，你唔好喊啊！唔使。麗絲，我哋經過呢一次，大家就更了解啦，一切都冇問題啦。咁你點啊？少華，你竟然唔嫌棄我出身寒微，而且又咁愛我，好啦，我應承你啦。唉，咁就好啦。少華，咩啊？我哋都係唔得噶啦。有咩事啊？你知啦，你雖然原諒我啫，但你阿媽未必會原諒我。哦，我以為你講乜嘢喎？你記得嘛？阿媽第一次見你面嘅時候，都唔知幾歡喜，佢又點會怪你咧？你放心，唔好諗多。嗱，我已經寫咗封信俾我爸爸，我同你影嘅相都寄埋俾佢噶啦。如果佢見到啊，佢一定好歡喜啊！你睇下。我哋嗰500噸嘅時間合約已經簽妥咗噶啦喎。一陣想同你去領事館添嚇。好啊。我而家去街先。喂，秀文兄啊，
坐低傾下先。秀文兄啊，我哋大家嚟咗南洋合作做生意已經10幾年啦，咁啊總算賺到個錢啦。不過我同你雖然兄弟一樣啫喎，但係我個仔你未曾見過嘅。未見過嘅。啱啦，今日我啱接到嘅唐生寄嚟一封信，仲有佢一張相添。嗱，你睇下。好。同埋佢一齊影相嗰個女仔啊，可能會係我未來新抱都唔定㗎。你覺得點啊？玲朗真係生得一表人才，呢個女仔亦生得咁靚，真係好似天仙一樣咁嘛。呢對真係可以講得話珠聯璧合，佳偶天成啦。咁你又太過獎啦。不過呢個女仔都生得唔錯嘅。不過講起上嚟，我亦都有啲家庭照片，我時時都袋喺身度嘅。我原本係一家4口嘅。如果唔係因為10幾年前內地戰事散失咗咧，我呢個女而家唔知幾大個添啦。可惜而家佢哋下落不明，生死未卜，所以我每每一提起佢哋，都感覺到非常之心痛。咁你唔使咁難過嘅。過2個月到呢，我打算翻去唐山行下，咪替阿少華解決咗呢件婚事。喂，到時唔啱你一齊翻去行下，打聽下你家人嘅消息都好啊。我都有呢個意思好耐。好啦，咁我哋一於搞掂呢度嘅生意，同埋你一齊翻去，順便飲你杯喜酒啦。咁我而家咧就即刻寫信翻去俾我嘅家人，叫佢準備個婚禮。好，大家一齊翻去。好。好唔好聽啊？好整啦。等我第日教你嚟。好啊。少華，爸爸有信翻嚟啊！蕭橫兒收看，內涵及照片分析，我等甚為歡喜，之決定2個月後即行返港，為我兒主持婚禮。相見不遠，如字再談，父子。咁就好啦。爸爸就快翻嚟啦。係啊。我哋過去嗰邊坐。嗱，嗰隻夠唔錯啦。幾位小姐太太，係咪想幫襯做一啲新裝啊？係啊。哦，最好啦。唔會做幾套西裝，佢要出外貨㗎。哦，最新款式都有。幾位請入參觀嚇。好。幾位請過嚟呢邊坐啊？好啊。請坐。
阿媽，嚇？我去2、3日就翻嚟㗎啦。如果 Alice 嚟坐咧，你話俾佢聽，我接到一個電報，要去日本辦理一件緊要嘅事，你叫佢再過2、3日嚟揾我啦。我知道啦，你唔使掛心嘅，你上路小心啲把啦。得啦，媽，我去啦。點解咩唔錯當啊？好，我哋嚟講聲你聽，關於你個未來好深奧啊！咧，百萬富翁嗰粒女啊，千金小姐啊嘛，做咩啫？哼，仲弊個交際花，成個模特兒啊嘛！咩話？哎呀，你哋有咩不妨直講啦，唔使咁單單打打嘅。哦，一場朋友，等我講俾你知啊！講嘅係咪真㗎？真㗎！我講大話嘅，講大話雷公劈。係啊，哼！咁前格下流嘅女人，咁大膽嚟呃我個仔，嚟騙我哋林家，幾大都要出個啖氣至得。係咯，等我教你出翻一啖氣啊！明仔，呢生日餅係牛叔買俾你嘅，識稱呼佢哋吔啦。明仔。今日你生日咁高興，四嬸係咁意俾張紅紙過你，等你快高長大。多謝四嬸啦，多謝四嬸。快！阿小玉啊！光叔，阿少華使人嚟講話，叫你即刻去佢坐下。係？係啊。唔知係咪約我去街咧？我睇怕係㗎。咁你而家快啲去下，今晚早啲翻嚟食飯啦，我哋整咗件味啊！好啊，媽。光叔，你坐一陣喎，我一陣就翻嚟啦。你去啦，你。家姐，我今日生日喎，你快啲上嚟食飯啦嚇！嗱，你等我咯喎，嚇，我好快翻嚟，家姐食啖你先。去啦媽，去啦媽，拜拜。拜拜。叔叔。點睇？請埋去隨便坐啦，玩下天狗誒！唔好鋸啦，唔好鋸。今晚喺我只食咗便飯至扯啦。咁滾搞你點係啊？唔係咁講，你賞面啫。隨便插，隨便插。長哥，少爺咧？喺樓上啊？混帳，邊個你白母啊？我問你啊，你究竟係咩人？勁乜嘢咁嚟呃我個仔？哼！你都算可惡啦你！林太，我對你哋唔住啊！我不過，千金小姐，你老豆肯男樣係百萬富翁啊？獨生你一粒女啊？喂！你做咗幾多賊白黨？呃咗幾多人？嚇！你睇你個衰樣啊，成個下流賤格嘅模特兒。喂！你仲有咩嚟見人嘅？喂！你好認啦噃，唔認啦你就講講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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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啲講啦嘛，講啦，講啦，嚇！點解你亦有錢女嚇嚟勾引人少爺？講！咁樣啊過分啲嘅，話佢兩聲咪算咯。係咯，你哋幾位咁樣對佢咧係唔啱嘅。家姐做乜嘢？喂，快啲！
實在為乜嘢小玉？啊？多叔，你哋話我係賊白黨，嚇？又話我係假冒小姐。哦，就因為咁就難為你係咪？嚇？佢哋仲打我添。嚇！都幾豈有此理㗎喎！忠誠世界嘅，唔係我找佢個晦氣。多叔，你冇辦法，我哋大家商量下。又好又好。就算無論如何都唔應該咁待我個女㗎。你話有冇道理啊？我哋又冇得罪佢啊！你話係咪咧？有錢都唔應該將人哋咁氣啊！你話係咪？係啊，係啊，我哋找佢晦氣。睇食我妹妹啊！哎呀，幾快嘴！喂，你哋唔好啊！你講邊個啊？咪嘈住！你哋成班人嚟做咩啊？你哋係咩人嚟㗎？我就係小玉嘅阿媽。小玉？邊個小玉啊？嚟，就係同你玲瓏行嗰位阮麗絲小姐，知唔知？哦，我唔識得咩阮麗絲、阮小玉。我唔同你哋講咁多啊！你哋扯！想點啊？你班賊白黨成班都老千噃。啊！我哋呢班就賊白黨，拆咗你咩啊？死你咁唔好住，你等我嚟問下佢。冇嘈啊！大家你就係林少華媽媽？係啊，點啊？我想請問下你，我個女冇得罪你哋啊嘛？點解你要將佢咁叻難為啊？嚇，仲打佢啲咪喐手，打到個口丫佢都流出血。你哋邊個喐手打嘅？你講。我打嘅點啊？你又打？你哋咪嘈啊！我唔同你哋講咁多。你哋咁多人，你究竟嚟想點？我想嚟揾林少華，問下佢，揾我個仔係嘛？係。佢尋日去咗日本，未翻嚟。去日本？咁啱。波叔。我估我哋呢件事呢都要揾到林少華至解決得落㗎啦。係。不如等佢翻嚟至算，我哋翻去先啦。好，大家翻嚟先，點都唔放過你哋㗎嚇。哦，你仲話齋係咪？咁多人同你算賬，嚇死我！嗱，係咪呢？我都話住你哋唔好咁咯，整到成班人嚟晒。使乜理佢啊？嚟啊！我哋打埋幾圈把啦，打埋幾圈。唔打啦，有乜心機打？你真係唔知道佢咁樣做？我點知咁多事幹嘅啫㗎？阿良，阿良，乜嘢事？我有嘢想問你。呢次俾我問你先咧，好嘛？講啦。你係咪同埋一班三姑六婆去過林家嚟搞到窿是非咧？哼，係又點啊？你知唔知道你對公司唔住啊？我應該點做啊？哦，好易啫，俾我就炒你魷魚咯。哼，好，一陣間我計清晒啲人工俾你。即刻俾你，馬上鬆人。哼，夏利啊。我升你兼佢嗰份職，加人工俾你。多謝啦，老闆，請你另聘高明。吓？我升你職，加你人工，你都唔做？叫我做落去，我唔制。吓？唔通你都想扯埋？好話啦，我同阿波叔一齊共同進退啊！難得，請啊！真係豈有此理啊！我去咗3日啫，又搞出咁大件事幹。你聽埋晒啲三姑六婆嘅説話喺度搞風搞雨嚟破壞我哋嘅愛情，你點解咁做？你點解咁做啊？你少華，我幾十歲咯，至得你一粒仔，我點能夠由得你俾啲賊白黨嚟到迷惑呢？你諗真下啦，仔。媽，你錯，你完全錯。麗絲雖然係服裝公司嘅職員，但係都係一種正當職業嚟喎。
我認定佢係一個天真純潔、身家清白嘅女仔嚟嘅。你哋咁侮辱佢，你點對得我住？嚇？你點對得我住啊？哎呀，大官，乜你翻咗嚟啊？有啲咩買翻嚟啊？係咯，好唔好玩啊？啲日本女仔好靚咧。翻你哋個頭！班三姑六婆喺度搞事搞非。喂，你哋好扯啊！若果唔扯，我揾白投訴班你哋啊！扯！咩啊，大官？扯啊！扯啊！呢度係咪有位阮小玉小姐喺度？不過佢哋搬咗咯喎。搬咗？你知唔知佢搬去邊度咧？我就唔知佢搬邊度，但係嗰晚有個十字車車咗小玉姐去，佢媽媽同我明仔都喊，唔知係唔係即係話死咗添噃。死咗？愛情破裂，我已萬念俱灰。今後離家遠去，請勿再以兒為念。笑話。點啊，醫生？冇乜事啊，不過身體弱啲，揾啲補嘢佢食下，3幾日就可以復原啦。咁燉啲雞佢食下得唔得啊？得。哦，唔該晒啊，醫生。原來雞都食得㗎，咁啊唔怕啦。係咯，食多幾隻啦。冇乜事嘅，你放心啦。哦，唔該晒。唔該唔該，醫生。好翻啦。係咯，阿女啊，你好晒㗎啦，靜靜啲唞幾日啦嚇。阿玉媽。啱啱有間洋行有份工，我想即刻去見一見。我而家走啦。哦，好啊好啊，波叔。今次得你咁幫忙我哋全家真係好感謝你啊！唉，傻咧！自己人啊，唔好客氣啊，我第時探你哋啦。咁你啊，俾啲心機休養下啦，唔好想咁多嘢。波叔，我將來都唔知點報答你至好啦。咁傻咧？你點解要講報答嘅啫？唔使嘅，咪想咁多嘢，要心機讀書咯。走啦，走啦。好。太太，你無謂咁憂心啦，或者少爺回心轉意翻嚟都未定呢。阿平啊，呢件事我都係聽錯咗嗰3個嘢搞噶啦，而家我都唔知點算。林太啊，嗰日大官點解咁好火氣啊？係咯，機會嚇壞我哋添啊！係啊，哼！林太啊，咁悶，不如我哋玩幾起麻雀咯，嚟啦！係咯，嚟啦，嚟啦！我今日搞成咁啊，都係俾佢嘅。你哋好扯啦，以後都唔好再嚟我呢住。你哋爭我嘅錢，3日內就好還翻俾我。如果唔係，我叫律師告你哋㗎。太太，祖爺翻咗嚟啦。係。點啱啱到啊？啱啱到。
我來子，阿嫂。袁先生，杜生寫信翻嚟，時時有提你嘅。我喺嗰邊大家合作做生意嘅，好朋友㗎。請過嚟坐。先生。袁生，呢次你同埋翻嚟坐船，梗係好辛苦㗎啦。係啊，坐足幾日船㗎，嗰邊天氣又熱啦嚇。點解唔見阿少華㗎？唉，佢呢一次咧寄咗一封相俾我，嗰個相咧我女仔影嗰個啊，我睇到都唔知幾歡喜，所以特登趕翻嚟咧，同佢主持呢件婚事㗎。係啊，個相片我都見過啊，即係男才女貌，合佢到極啦，所以我特登跟埋新哥翻嚟，趁下高興咁飲杯喜酒啦。少華佢喺邊度啊？點解唔見佢嘅？嚇？少華咧？佢去咗邊啊？係咪同個女仔去咗街啊？嚇？你做咩啫？你一日得過3個月，搞出咩事啊？嚇？咁事啫？阿嫂，究竟咩事幹你喊得咁凄涼啊？係咯，你咪淨係喊得㗎，你講俾我聽啊！嚇？咩事啊？老爺，阿平嚇，究竟咩事啊？老爺，阿太太呢件事就好難過㗎啦，等我從頭一夜聽罷啦。請去嗰邊啦。阿平，嚇，呢件事究竟點㗎？老爺，呢件事呢咁嘅，有一晚阿少爺就參加一個宴會，就結識咗一個女仔。唉，你無謂喊啦！呢件事阿平已經講晒俾我知啊！呢個女仔雖然係喺服裝店做模特兒，佢都係算一份正當嘅職業啊！你點解咁魯莽，搞成咁樣呢？杜生，呢件嘢我知道都係做錯咗，而家點算呢？係啦，阿嫂，而家正所謂係原子嘅太空時代，以前所謂咩竹門對竹門啊，木門對木門啊，呢啲咁嘅思想太過陳舊㗎啦。嗱，就以我嚟講，20年前不過係做下小買賣啊，點估得到過咗南洋之後，同阿生哥大家撈下，大家都幾百萬啦。所以一個人結交朋友嘅，點能夠話以貧富嚟做基礎咧？係啦，你講得啱。呢件事如果我喺屋企咧，就唔會俾佢搞成咁樣嘅。阿嫂，我話俾你聽啊，我未結婚以前啊，我家庭嘅環境都唔係好嘅咋。但我太太何嘗唔係一個名門閨秀咧？佢都不顧屋企嘅反對，卒之嫁咗俾我，兩個影晒相㗎。嗱，不過因為戰事嘅變亂，大家散失咗啫嘛。如果唔係啊，呢個女而家唔知幾大添啦。呢張係你全家福嘅照片嚟㗎？係。咁呢個你太太嚟咯喎？係啊。哎呀！佢就係小玉嘅媽媽嚟啦。嚇？邊個小玉啊？小玉咪同少華行嗰個女仔咯。嗰個女仔就係小玉啊？咁咪即係你散失咗嗰個女？嚇？佢就係我個女嚟㗎。咁呢件事真係奇啦。阿嫂啊，知唔知佢喺邊度住啊？我都唔知道㗎。太太啊，我查到少爺喺邊度住啦。嚇？喺邊度啊？喺修道院，聽日就嚟扯啦。修道院？係咯，我而家帶你去啊。哦，快啲啦！喂，咁你坐下先嚇，我去揾揾少華先。唔係咯，我都揾我太太同個女啦，一齊啦。事頭，請問下呢度係咪有一個阮小玉小姐喺度做過啊？係啊，不過而家佢走咗咯喎。哦，咁去邊度可以打探到佢喺邊度咧？咁我就唔多清楚啦。不過聽聞佢話病得好嚴重，入咗醫院噃。嚇？佢病啊？係咯。喺咩醫院啊？啊，咁樣啊，不如你去第8公立醫院打探下啦。好，唔該啊。姑娘，請問佢有病人叫做阮小玉嘅，佢住喺幾號房啊？
嗰位阮小姐啊，係佢出咗院好多日啦。嚇？院啊？係啊。唔該你啊。唔使唔該。喂，阿大姑娘啊！阿女啊！咦？呢咪就係素娟？你係秀文啊？係啊。哎呀，呢10幾年你去咗邊啊？我捱得好苦啊！我就唔關住你哋啊！阿明仔、小玉，呢個就係你哋爸爸啦，快叫爸爸啦，爸爸。咁大個啦？呢位係波叔啊，呢位係佢伙計李先生。叫做夏利。我哋啊，全靠阿波叔幫忙啫。好，多謝晒。不是話啊，呢位就係你嘅先生。係啊。啊，就係你屋企呢個幅相嗰位啊嘛。係咯係咯。我真係冇相。我都係啱啱喺南洋翻嚟啫。我哋入多謝多謝。傾下。對，傾下咗先啊，傾下咗。少華，你阿媽都翳咗你幾個鐘頭啦，點解你總唔回心轉意呢？你考慮清楚啊！就算有天大事情，都可以翻屋企從長計議啫，何必硬頸呢？好啦好啦，跟我翻去啦。爸爸，我已經覺得毫無人生樂趣，你亦無謂再勸我啦。橫掂我聽朝一早就要起程，以後10年、20年或者永遠都唔會再見你哋面。唉，你哋當我死咗把啦！呢件事阿媽唔錯都錯咗啦，我幾10歲，只得你一粒仔，你最可憐阿媽，聽我嘅說話，跟我翻去啦，啊，少華，媽，你唔好再勸我啦。少華，你唔應該咁忍心，令得你阿媽咁凄涼啊！你跟我哋翻去啦，去啦，老爺啊！咩事啊？我正話打電話翻去，阮先生成家都嚟咗我哋屋企啊！阿阮小姐仲同埋嚟添。啊？少華，咁我哋翻屋企啦。喂，你講呢嘢係咪真㗎？真㗎。你翻屋企睇下咪知啦。去啦去啦。嚟啦，少華。佢哋喺度啊！麗絲啊！嚟啦！華哥，麗絲，我諗今生都唔會見到你哋翻嚟先啊！喂，阿少華，我介紹你識下呢位秀文伯。秀文伯小儀。好英俊啊！嗱，我都介紹你呢位子，林做新兄嘅小女。哦，令千金啊！呢位波叔啊！波叔啊！呢位夏利先生，我哋出去花園傾下啦。好啊。你出啦。誒，大家隨便坐啦。坐咗。嚟。得啦，我哋想客氣嘅。袁太、林太，我一時聽咗人哋嘅説話，真係對唔住你啦，請你原諒我。乜説話？呢啲都係
一時誤會嘅啫，我都要請你原諒添。今日我哋大家咁歡喜，過去嘅事唔好提咯。咁最好啦。我有啲嘢想同你傾下，過嗰邊傾下誒。好啊好啊，我都想同你傾下。今日我哋兩家團聚真係高興啦，大家都高興。喂，老林啊，我哋生意啊傾得多啦，今日有件事幹，我一定要同你解決先得嘅。嗰件事？哦，呢件事啊，就算你唔講啊，我都要提出同你講噶啦。最好啦。老生啊，咩事啊？你同我嚟，我有啲嘢同你傾下。傾下？唉，唔使傾啦，一於係咁咪得啦嚇。係咯，擇日子啊，派請帖啊，咁都要詳細傾下嘅嘛。咁啊，咁好啦，商量下。啊，新文兄你坐下先嚇。阿嫂，新文啊，啊，我哋又去傾下咯。誒，使乜點傾呢？總唔知大排場，搞得高高興興就得噶啦。係啦，咁辦嫁妝啊，請客咁都要傾下噶嘛，商量下嘛。好啦，傾下嘅，傾下啊。大你啊，我哋都要傾下得噃。喂，有咩好傾啊？睇過點樣度水嚟做翻到飲衫得嘅。係噃。各位男女親友，今日就係林道生先生嘅公子林少華同埋阮秀文先生嘅女公子阮小玉係訂婚嘅好日子，我想請各位男女親友盡情歡樂，飲新一杯。喂，隨便啦嚇，好，點解你哋唔玩牌？我哋傾下偈啦，傾下偈啊，好，啊隨便啦嚇，好，隨便玩嚇。今日大家都咁高興，真係開心啊！係啊，陳家奶奶，呢位千金啊，我第一次見佢我就好歡喜佢噶啦。飲杯咧？哦，好，恭祝我哋大家快樂。好啊，好啊。真係估唔到啦！大家南洋翻嚟之後，由老友變成老親喎，真係高興啦！你就仲更加高興啦！嗱，你呢次翻嚟無意中咁啊，一家團聚翻晒啦，係嘛？飲死個老親，醒啦老親！我梁老哥今日啊，最高興不過啦，因為我係媒人嚟。俗語有句話，媒人講大話就補鑊用嚟渣嘛，係嘛？你睇下嗱，而家小玉啊嚇，唔係一個千金小姐嚟咩？小玉個爸爸而家唔係一個百萬富翁嚟咩？所以媒人講大話咧，政府都唔干涉，雷公又唔會劈噶嘛。計我話媒人講大話咧，要菩薩請飲茶至啱。波叔，咁啊上帝又點咧？上帝上帝都話電呱呱。點解唔見咗阿小玉嗰對新人嘅？係咧，連嗰兩批老嘢都唔見埋噃。喂，你哋飲住先。好，等我出去。好。喂，有花園嚟啊！
得話秋盡冬茶，春人間樂。